五臟嘅生理，首先你知道青色係屬於咩啊？肝。嗱，我哋嘅肝臟咧，其實好重要嘅。嗱，記住肝唔係排毒嘅，肝係解毒。腸就係咩啊？排毒。大小二便就係排。肝係咩啊？將啲有毒嘅嘢變成咩啊？冇毒嘅嘢。肝咧做嘢就特別多嘅，佢幾乎咧你身體好多嘢都關佢事嘅。五臟嘅生理，第一就係解毒。通調氣機，中醫講通調氣機就係你個胃痛，可能係關個肝事嘅喎；你啲血唔夠，可能又關個肝事嘅喎；你啲嘢水排唔走嘅，有可能關個肝事嘅喎。所以佢係通調氣機。好啦，第二係調節情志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個人咧又紅又青，你就可能係火爆啦，個肝火盛啦，咁呢個係啦。好，第三咧就係促進消化，因為膽汁係幫你做咩㗎？將嗰啲脂溶性嘅垃圾，咁啊經膽汁就會排出去噶啦。開竅於目，咁睇眼最容易啦，啲眼望落去，哇啲眼白好青嘅，咁一定有問題啦。心就係赤嘅，主血脈，藏神神志。喺中醫裏邊嘅心咧係包埋神志嘅，即係其實係包埋個腦，因為你個血液循環好影響你個腦噶嘛，所以通常咧係包埋叫心腦血管。咁啊奇華在面，開竅於時。咁咧，而家我哋睇通常睇呢個部分嘅，就咁睇第一個色紅潤嘅，你嘅血色就會比較好啲啦。白色好白嘅，咁啊即係話你嘅氣血就一定係差啲噶啦。跟住咧脾咯，黃色，咁啊主運化，主統血升清。中醫嘅升清即係好嘢往上走，衰嘢就往下排。往上走咧即係上到腦，上到肺，即係上到一啲好嘅器官俾你，咁你咪個人咪精神啦，係咪？所以叫升清。咁咧就主肌肉四肢，開竅咧於口，奇華在唇。即係話咧，我哋睇嘅嘢咧就係嘴唇。即係點解我一行埋嚟，你脾胃唔好，睇邊個位？嘴唇，加埋嘴唇嘅色，嘴唇嘅光澤度，佢有冇裂痕？係咪好乾？有啲嘴唇係冇紋嘅喎，咁咪即係你個脾胃唔好咯。咁咧仲有喎，眼袋都係嘅喎，係脾胃喎嚇。好，肺嘅就主氣，呼吸之氣，一身之氣，有兩種氣喎。呢個氣就真係氣，呢種氣，一身之氣就係 energy 能量。呢個世界所有呢個宇宙所有嘢都係用 energy 嚟衡量嘅，醫病所有嘢都係能量嘅轉化。記住啦，咁所以咧能量好重要啦。跟住朝百脈一路咁走噶嘛，因為啲氧氣走嚟走去噶嘛。咁你如果身體啲氧氣唔好，咁你百脈咪唔通咯。百脈佢嗰啲脈唔通，啲氧氣咪到唔到咯。好，跟住通調水道啦，佢而家帶水嘅喎。如果你肺嗰啲水唔夠咧，佢係轉化唔到咩氧氣同二氧化碳。再睇咧就皮毛合皮，奇華在毛，就係你啲毛髮啦，毛即係身體上嗰啲毛。咁咧如果啲皮膚好咧，其實肺就好嘅。黑色就屬於我哋咩啊？腎，就主於我哋叫做藏精，我哋嘅精血咧就喺個腎度嘅。即係某程度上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嘅生殖系統。咁有時咧耳鳴係咩事咧？有可能係肝血不足嘅喎，搞到個腎唔好嘅喎，亦都可能係腎嘅問題，亦都可能係心腎不交，都同腎有關。不過可能係另一個器官做影響嘅，明白？呢個係中醫嘅精髓啦。頭髮想多啲就補腎咯。咁跟住咧二陰，知唔知二陰係邊度？你大小二便嘅兩個器官就係叫二陰咯。一個前邊，一個後邊咯。其實咧睇氣色咧，第一個就係睇頭先嗰兩個，呢啲位同呢個位，明白？呢個咁當然啦，第一個就係一眼望去啦，佢屬於頭先嘅五種顏色嘅邊種咧？你已經好明顯睇到噶啦。咁黑色亦都主寒痛，主水，毒腎屬水。因為黑咧就代表佢唔通，凝聚咗喺度；紅咧就代表佢喐得快，所以咧就太紅咧就喐得太快，火上；太黑咧就喐得好慢，所以就呢兩個色就要溝淡佢，明唔明白？又唔可以太黑，又唔可以太紅。青色咧就主風、主寒、主痛、主經風，咁通常咧就見青，青就係氣機唔通，即係應該咁講，就係成身嗰啲氣唔話咗，所以頭先咪講肝係做咩啊？通調氣機，所以成日肝鬱咧，好多時會有咩痛咧？兩脅痛、胃痛，跟住慢慢去咧就胸痛，女士跟住咧上到呢度就頭痛，尤其係偏頭痛。黑頭先係講腎噶嘛，腎係屬寒噶嘛，所以佢青加黑就係寒痛啦，青加白就係虛風，
赤色係熱啦，咁啊，我哋係講心嘅啊，咁啊分咩咧？虛熱同實熱。咩叫實熱？通常實熱都係啱啱嘅正為多。譬如你食咗熱氣嘢，譬如你熱親，譬如你發燒，即係啱啱形成嘅症，咁咧就會實熱為多啦。咁咧如果虛熱嗰啲咧就係病得太長時間嗰啲。嗱，黃色咧就主濕，係長夏。黃好似個吉明亮咧係濕，但係多熱。黃而孤瘦咧就係咩啊？脾胃有熱。咁啊色萎黃咧就係脾胃氣虛啊，咁即係你就分清楚啦。通常咧孤瘦啊、萎黃啊、昏黑啊呢啲就係麻麻地噶啦。如果仲有啲明亮咧，就係有啲熱濕，但係呢啲好快解到嘅。好啦，白色主虛寒啊，脫血脫氣，即係話咧津液又唔夠啦，血又唔夠啦，又寒啦，又虛啦，又唔夠氣啦。白色可以係咁唔夠氣嘅，啊又可以係唔夠血嘅。咁咧如果咧我哋正常嗰啲白咧係白裏透紅，咁就好啦。如果白裏冇紅咧就唔好啦。從真咧睇到係潤澤嘅人咧，無論咩色都係冇咩病嘅。啊，就記住啦！呢個位天庭就係手面，跟住咧落到去啦，就係我哋個肺，印堂係屬於肺，山根呢個位就係心，所以呢個位印堂同呢個位係屬於心肺功能，就啱啱兩眉之間。咁啊呢個位下邊啦，到中間呢個位啦就係肝啦，啊呢個位就係肝啦，鼻柱呢個位。咁咧左右就係膽啦，咁咧呢個叫絕頭，呢啲位就係我哋嘅脾胃。嗱呢度就係下肢啦，呢度係腎啦，兩邊啦，咁啊腸喺兩邊嘅，咁咧所以你個蝴蝶斑咧就同你個腸有關嘅。嗱眼皮斑咧就屬於咩啊？內分泌失調啦，或者啲婦科積流啊嗰啲啊眼皮嗰位，跟住咧眼尾嗰啲咧就甲狀腺啊呢類壓力通常就呢啲出斑噶啦，咪出斑同埋出暗瘡。咁啊下巴嘅暗瘡咧就係下體濕熱。望診第一個咩啊？望眼，頭先係望面啊嘛，啊而家望眼啦。啊！第一眼望落去咩色就係咩色，黑珠嚇黑色嘅就屬於咩肝，白珠即係白色嗰種啦嚇，外邊嗰隻啦嚇，就係屬於肺。全目嘅色診，呢個全目咧就係一眼立落去嗰種。目泡下鮮明係痰飲啊，色晦咧就係腎虛，即係睇呢啲個啊眼袋啊，呢個青色代表咩啊肝啊嘛，啊青得嚟係咩啊瘀色嘅，咁咪有淤血咯。望神咯，望神色一樣嘅，深紅實熱啊！咁咧我哋叫白光啊，陰陽知啦，係咪啊？虛實頭先講過啦，表裏係咩啊？胃就係表，脾就係裏，膀胱就係表，腎就係裏，明啊？即係五臟六腑啊！呢個叫虛症。咩原因有虛啦？先天不足，飲食營養不良，消化系統唔好，勞累過度。好啦，症狀可能係面色慘白，精神萎靡。啊，即係佢冇咩氣冇咩力啊，大便滑脫。好啦，有餘啊，呢個過多啦，呢個實啦。咁點解咧？毒素過多咯，呢個肝臟排毒機能下降咯，消化系統咧減弱咯，啊過度嘅吸脂肪啦、蛋白質啦、甜食咯，久不久食係好嘅喎。啊，記住喎，冇糖係好大鑊嘅喎，多糖多得滯又係好麻煩嘅喎。蛋白質又係啦，消化得好嘅蛋白質就好啦，消化得唔好嘅蛋白質咧就仲衰。啊，咁你會發熱、煩躁啊，跟住呼吸氣粗，跟痰咩啊湧盛啊，咁咧跟住咧就係腹脹、便秘呢啲嘢堵塞住喺度啦，啊過多咗呢個咧就即時出現問題嘅，啊嗰個咧就慢慢搞你嘅，啊所以你就啊兩樣都唔好有嚇。好多人話想學多啲中醫知識，即刻掃描畫面上嘅 QR code， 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channel。我哋會定期分享中醫嘅知識同發放線下講座嘅資訊。